咁而家呢個咧就係關於屬靈唔係屬肉體嘅基督徒啦。首先咧會見到啦，呢度有兩道門咧，一道係向神，一個係向撒旦嘅。咁首先咧，呢道門咧係向神嘅。咁呢度首先第一道門啦，神門啦。咁神嘅門咧就係讓我哋係透過呢個靈去同神有溝通嘅。咁而呢一個靈咧係有神嘅特性喺度嘅。咁當我哋如果係向上同神有溝通嘅時候，有神嘅性情咧，咁我哋屬靈上面會有成長啦。咁而同時間咧有第二道門啦，咁第二道門就係向住撒旦嘅。咁撒旦嘅門咧就係讓到我哋會有犯罪嘅本性啦。咁當我哋有犯罪嘅本性嘅時候咧，咁帶嚟對我哋嘅影響咧就係會順從主肉體嘅。係啦，咁當呢兩道門出現嘅時候咧，聖經裡面就有段經文就咁講嘅。就係喺呢個哥林多前書嘅3章1至3節啦，就係講弟兄們，係保羅同佢哋講弟兄們，我從前對你們説話，不能代作你們係屬靈嘅，只能代你們屬肉體，喺基督裏面係嬰兒嚟嘅。我從前用奶為你們，唔係用飯嚟為你們。你們從前你們。從前你們不能吃咩咧？唔記住。係啦，到如今都還是不能啦。咁然後就係你們而家都仲係屬肉體嘅，因為你們中間仍然有紛爭嫉妒，所以這豈不是屬聖靈的跟隨呢個世界嘅人所做嘅事咩？咁樣。咁當呢個咁係啦，當我哋屬靈嘅基督徒，唔係屬肉體嘅基督徒裏面咧，呢兩道門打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咧？首先，我哋會聽到神嘅聲音啦，同時間亦都會聽到撒旦嘅聲音。咁我哋做決定嘅時候，有時會聽到撒旦，有時會聽到神嘅時候，我哋就會變咗多咗一種聲音喺中間，就係你自己啦。咁當呢三種聲音同時間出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有種掙扎，究竟我哋係跟神好啊，定係跟撒旦好啦？咁去到最後嘅時候，我哋會跟從咗自己。咁我哋自己就係有時跟神，有時跟撒旦嘅。咁喺呢個情況裏邊，喺聖經裏邊，保羅都會話呢種情況係對我哋屬肉體嘅基督徒嚟講咧，係一種好辛苦嘅情況啦，亦都可能係對我哋嚟講，可能都要檢視翻究竟我哋而家作為一個基督徒裏邊，我哋係咪經常都有呢啲掙扎係出現嘅咧？好，唔該，謝啦。突然間唔記得咗個。係，其實唔使背嘅。